most beautiful time of the year. Lights fill the streets, spreading so much cheer. I should be playing in the winter snow, but I'ma be under the mistletoe. 而家呢就係清晨5:15。我本來呢諗住今朝早影日出㗎，點不知呢瞓過籠啊！起身啊，連牙都唔刷啦，嗱臨着件厚衫呢就出嚟雪地嗰度啦。我繼續呢向前邊行啦，因為琴日就冇行過去嘅，咁呢就會見到呢個御婦女池。不過呢，而家因為仍然積住啲厚雪呢，咁就要等到7月先見到個湖面啦。咦，開始見到有人咯喎，應該呢就係住喺立山酒店嘅住客啦，上嚟大雪地度睇日出。所以呢，我就好贊成呢喺膝塘站呢住宿1晚嘅。其實我哋琴日都有活動㗎，就係觀星咯。嗱，如果今朝早起身起得早，又可以嚟睇日出，真係好 perfect 啊！又嚟到呢個海拔2450公尺最高地帶嘅膝塘站，等緊車呢去呢個大冠峰，將會坐呢個立山隧道嘅電氣巴士。電氣巴士呢就喺今年嘅2025年4月15號開始啦，取代呢係之前用緊嘅無軌電車。喺膝塘同埋大冠峰之間3.7公里嘅隧道裏邊行駛。需要嘅時間呢，大概就係10分鐘啦。好開心啊！坐新巴士啊！我哋呢一落車呢，就上去呢個大冠峰嘅展望台，就係為咗呢影一張立山連峰嘅照片。喺呢度仲望到呢個黑布湖添啊！嚟到登山纜車嘅候車處呢，嗰個工作人員呢做咗好奇怪嘅姿勢呢，叫我哋跟住去行喎。咁啊，行到去呢個欄杆邊之後呢，佢就行翻轉頭，就帶我哋去到等車嘅位置啦。連接大冠峰同黑布湖嘅交通工具呢，就係呢架立山空中纜車。係日本距離最長嘅無支柱式纜車設計，亦都係阿爾卑斯山脈路線裏邊風景最靚嘅地方之一。登山纜車嘅車廂設計呢，就係360度零死角，可以一覽無遺呢整個群山嘅景色，仲
可以睇到深不見底嘅黑布湖。只係需要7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已經嚟到呢個黑布坪。而家就搭第5種交通工具啦，黑布登山纜車。哇！睇下條樓梯幾斜。落車之後呢，就要通過呢個黑布湖站嘅隧道。要通過呢個隧道呢，先至可以出到去呢個黑布水庫。你好啊，行呢度有隧道啊！行出呢個隧道之後呢，我就會發覺原來自己而家就企喺海拔1500米高嘅黑布水庫上面啦。而黑布水庫呢，就喺黑布湖上面喎。你睇下個水庫嘅大壩總長係400米。哇！一時之間呢，我就俾呢個景色呢震撼咗啦。山峰上面呢，依然鋪住一啲白雪，係對比住呢綠色嘅湖水呢，真係好靚啊！我哋呢喺度影咗好多相啊！行到攰攰地，係時候買返杯雪糕食下先。一路食雪糕，一路睇靚景。你睇下大自然嘅景色幾千變萬化啊！而家仲見到有積雪嘅山峰啊！黑布水壩呢，就係呢個黑布4號發電站嘅取水設施。呢個工程呢，要成7年先完成啊！同時係日本最大嘅拱形壩啊！我哋預備呢爬上呢條長長嘅樓梯，通往呢個水壩嘅展望台。嗰度呢就係欣賞水壩同埋黑布湖全景嘅最佳位置。而家望落去，睇到水庫下邊呢，仍然有啲積雪喺度啊！不過每年嘅6月26至到10月15呢，呢個黑布水壩嘅觀光放水呢就會開始，大量嘅河水呢就會順流而下，個畫面呢係好震撼、好靚㗎。今日嘅天氣呢就真係好好啦，不過呢要我咁樣行上嗰個展望廣場呢，其實我真係索緊氣嘅。不過望返落嚟睇返呢度嘅景色呢，講真一句啊，又真係幾靚喎！呢度望返對面呢，就係我哋頭先啱啱經過嘅堤壩啦。而家上到嚟望到嘅景色呢，仲係特別靚添啊！你話係咪啊？我而家呢，企緊呢個位置呢，就好大風㗎，吹到我啲頭髮都亂晒啊！個告示板呢有講到呢泄洪時候嘅情景啊！望住條樓梯有少少頭暈，不過距離個目標呢又近咗啲咯。呢度呢有貼住熊出沒嘅告示喎，不過啲熊應該唔識爬樓梯啦啩，咁鬼死攰。上多層就係展望台，終點在望啦！加油加油加油！終於上到嚟啦，要俾啲掌聲自己，仲要俾掌聲大家添啊！
展望台上面嘅遊客就唔多，可能大家唔知呢個位置啦。不過我哋而家真係上咗嚟啊，都覺得自己好勁啊！呢度有個泉呢，湧啲水出嚟喎。原來佢就係嗰個有名嘅破碎帶湧出嚟嘅泉水啊！等我試下先。哇！啲水真係好凍冰冰㗎，成隻手都赤晒啊！喺展望台落返嚟，我哋呢預備去搭車啦。經過隧道呢，嚟到呢個黑布湖站，吓，竟然又係要行樓梯喎！嚟到車站候車嘅位置，我哋發現呢，原來另一個登上呢個展望台嘅入口就喺呢度咋。好彩我哋嗱嗱臨走埋嚟排隊咋，你睇下，而家後邊條人龍幾鬼長啊！立山黑部旅程嘅最後體驗呢，就係坐第6種交通工具，呢一架就係關電隧道電氣巴士啦。好順利咁，我哋又上到巴士啦。出咗隧道之後呢，我哋就到咗呢個長野縣。巴士嚟到呢個終點線澤車站。今次立山黑部環段之旅，亦都好順利咁樣完成咗。雖然個心都有啲依依不捨㗎，不過始終都要同立山黑部講聲再見啦！而家我哋要坐巴士去大丁溫泉鄉，開始我哋下一個旅程。好順利咁買到車飛。喂，團友，我哋上車啦！